同你一樣都係好朝氣，不過就唔關太陽爸爸事。相反係因為另一個紅雨嚟咗，呢個 Rain 咧真係犀利啦，搞到啲少女晨早8點幾就要到機場等佢，真係翻工翻學都冇咁神心啊！你講緊嘅就係單眼皮好 Q 啊，跳舞好勁，唱歌好叻嗰個嘛，而家一齊去接機啦！ 안녕하세요！嗱呢一日咧就韓國天王阿 Rain 咧襲港嘅大日子啦，一早嘅8點幾咧，好多嘅 fans 咧已經喺機場呢度咧守候住佢，咁現場咧亦都有大概40至50名嘅保安人員咧喺呢度維持秩序。期待已久，韓國國寶 Rain 終於殺到嚟香港啊！展開1連3日嘅香港攻略。雖然 Rain 班機11點幾先到香港啊，但晨咁早，佢啲 fans 就已經進駐機場。幾點嚟到其實？8點左右。What do you want to do with him? Kiss. And what do you want to say to him? Keep it cool and make it more better. Okay. 即係想多啲人嚟接佢，佢開心啲啫。fans 唔止人到，仲做足準備功夫，帶晒 banner 牌仔拉大隊支持佢。呢3位 fans 仲誇張啊，出動咗6架旅遊巴，諗住兵分3路，展開馬拉松式最終戰。見到天氣好靚啊，係歡迎緊阿 Wing 嚟咯。係啊，好開心，好開心，好開心。係有成6架定7架呢個旅遊巴嚟呢度。6架喺不同地區開車嘅。係啊，我哋都知嘅。而保安哥哥亦都嚴陣以待，採取高度戒備。各位合作冇追，因為你唔夠佢快嘅，佢架車就停正喺樓下，一上車第一架車走先，其他你哋衝到落去睇嗰啲咧，全部工作人員嚟嘅，冇得好影嘅。後邊啲 fans 拜託千祈唔好擁啊，因為咧一擁親咧，我即刻帶翻佢行翻轉頭㗎啦。機場人頭湧湧，接機嘅閘口仲築起厚厚嘅人肉圍牆，場面都不知幾咁壯觀。記者哥哥想攞翻個靚位都險象環生啊！人搭人，你估好好受嘅咩 ？Rain， 你快啲出嚟啦！再唔係跳翻隻求雨舞，睇嚟阿 Rain 都會現身啦啩！暴雨襲港之前，唔係聽到雷聲，而係聽到震耳欲聾嘅尖叫聲啊！阿 Rain 終於喺萬人歡呼下現身啦！着住一身黑色緊身 T 恤嘅 Rain 魅力四射，而佢亦都幾度停步同 fans 打招呼，態度好親切啊！搞到啲 fans 直頭陷於瘋狂狀態。等咁耐都係為咗嗰短短幾分鐘 ，fans 又點會夠喉啊？一於繼續死命咁追啊！可惜 Rain 已經極速搭 lift 走人，搞到啲 fans 唯有望 lift 輕嘆啊！落翻嚟啊，唔好擒啊！落翻嚟啊！好耐啊，睇唔清楚啦。打得滯係咪啊？係啊。靚仔啊！梗係靚仔啦，好靚仔啊！影到相啊頭先。影唔到啊，太遠啦。你出嚟睇下啦。影到少少咋？影你影啲乜啊？你又覺得佢真人靚仔啲定？梗係靚仔啦！點都靚仔啦，係啊。完全係混亂嘅。係啊，你走得好快啊！真啊，你頭先。冇啊，成個癲婆咁啊嘛！拍唔到唔緊要，見到佢真人咪得咯。拍唔到唔緊要，咁錄翻我哋有線娛樂新聞報導咁咪得咯。咁其實阿 Wing 咧今時今日可以呼風喚雨咧，絕對唔係一朝一夕嘅事嚟㗎。咁啊早喺佢 Form 3嘅時候咧，已經俾佢經理人咧咁啊睇相，今日咧訓練佢成為今時今日嘅秘密武器嘅。點止啊！而且佢仲幫我破自印排舞添。不過咧，佢唔單止想以呢個武功冧 fans，好多人咧都覺得佢個歌喉咧好有磁性㗎。咁佢嘅磁力有幾大咧？而家一齊睇下佢喺北京嘅演唱會，我諗你哋應該感受到㗎。Rain 呢一位韓國人氣萬人迷，其實喺嚟香港之前，就為咗宣傳佢嘅第3張唱片，旋風式去咗北京造勢，馬不停蹄咁出席多個宣傳活動，就好似喺解放軍歌劇院舉行嘅呼風喚雨北京 Live Show，Rain 就以勁歌熱舞嚟招呼北京嘅樂迷啦。
要感受到 Rain 嘅勁歌熱舞有幾吸引，係唔需要用眼㗎，淨係用耳仔都能夠體會到啊！聽下啲歌迷用不絕於耳嘅尖叫聲，就知道 Rain 已經用佢嘅魅力征服晒所有歌迷啦！其實喺開 show 之前 ，Rain 已經喺歌劇院裏面同啲 fans 有近距離嘅接觸啦。過百 fans 朝早10點都未夠就已經嚟到會場排隊參加 Rain 嘅簽名會。原來有啲歌迷仲特登由天津飛到嚟呢一邊㗎，為嘅咪就係想見佢一面食佢碗面咯。跳舞跳得好鬼型啊 Rain， 而且笑起上嚟仲好 Q 好吸引啊！我早上4點半來排隊，然後到現在只簽了1張。我從天津來的，真的。跳舞很帥，然後笑起來非常可愛。他很努力，他真的很努力。我希望他都會成功。真的很激動，謝謝。比想象中的還要可愛。你們幾點過來排隊的？我早起8點半。8點半。對。那個你的家人會不會陪你過來？我陪我女兒來。陪你的女兒，是你女兒比較喜歡，還是你比較喜歡？受她的影響吧。Rain 嘅最新唱片 It's Raining 喺內地只不過係推出咗幾個星期咋，銷量已經衝破咗10萬張，創造咗韓國歌手喺內地嘅唱片銷量紀錄。可想而知 ，Rain 喺國內嘅人氣真係唔講得少㗎。阿 Wing 今次嚟香港咧，真係滋潤到好多 fans 嘅心靈啊！不過我最想睇嘅就係阿 Wing 同阿黃跳翻一場舞，睇下邊個咧就勁啲啫。嗱，今年暑假咧，女士們就有 Wing 睇啦，而小朋友咧都有好多卡通片。